Hello，大家好。我啊，哋講最後兩個故事，係啦，動物傳心啦。之前有，如果未睇我哋前面嗰幾集嗰啲精彩嘅個案分享啦，咁啊大家記得去翻睇啦。咁而家最壓軸咧有兩個，之前講嗰啲可能係會比較輕鬆一啲嘅嘢嚟嘅。咁而家最後咧就想 Zoe 咧就分享下佢近期有兩個，即係主人嚟透過，即係主人嚟揾 Zoe 啦，做一啲嘅動物傳心啦，或者嗰啲能量嘅加埋能量治療嘅一個 case 啦，都係一啲比較沉重啲嘅 case 嘅。咁啊，不如等 Zoe 唔講咁多個 case 嘅 background 住啦。雖然嗰兩個我多識嘅，咁就不如等 Zoe 去講下佢哋嘅嘢啦。咁啦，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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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實你話係咪沉重？我又覺得 so far 都 OK 嘅。不過咧，就真係呢兩個 case 係因為本身啲動物本身已經係有病啦，同嗯埋一啲長期病患啦，一個係重病，一個長期病患。但係咧，都幾有趣嘅就係、誒、有一個啦，就係突然之間有，即係佢突發性有病嘅，咁主人就好擔心啦。咁啊，Kitty 介紹咗佢嚟問我啦。咁其實好多時候我覺得係主人嚟同你傾偈，話想了解下佢個狀況啦，或者了解佢下會唔會有咩幫到佢，有咩心願嗰啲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你透過同主人嘅交流咧，你嗯會感受到其實主人嗰個能量狀態，跟住你就會有啲位就可能會感受到，其實動物可能喺有啲情況係會喺自己身上去反映出嚟俾你去知道，你係有啲嘢佢哋都要，即係佢哋想你學識，或者佢想你留意，佢會透過自己去令到你明白咯。但係可能好多人其實佢未必去 aware 到呢件事咯。嗯咁我哋之前點解就係喺一站先會講一個分享，就係講緊毛孩同人嘅連結，就係其實動物同人就係好多時就係會係一個好似鏡咁啊。動物好多時會因為我哋嘅能量而令到佢哋身體都會反映一啲症狀俾我哋知道咯。咁呢一隻狗狗好得意噶，即係誒，可能喺點講咧？喺主人眼中咁個個都係小朋友啦。但係其實喺狗狗眼中，佢覺得自己係一個要保護翻媽媽嘅人咯。佢守護者唔會係咯，係啊，即係佢哋會覺得我唔係你眼中嘅小朋友咁樣，淨係得你保護噶。嗯佢係會係好好似一個真係好守護咯。好搞嗯笑噶，嗰隻狗狗同佢溝通嘅時候，你會 feel 到，即係我有時都有影像會見到佢行埋嚟嗰啲啦，即係同佢溝通，我都會叫佢過嚟睇下佢行埋嚟嘅形態啦，跟住睇下佢個氣勢點樣行過嚟嘅。跟住咁，我會有時同主人講嘅時候，主人話係啊，佢有時都係咁嘅。咁咧有啲就好開心嘅，但係呢個就好大哥噶，佢嗯性格好倔強噶，好似好有個性，但係又好生性。嗯咁反而咧，你問佢乜佢都話冇啊，我冇事啊。嗯因為其實佢唔想媽媽擔心啊，嗯因為媽媽其實好知道佢個情況係嚴重噶。嗯咁但係狗狗會話俾你聽冇嘢，我冇，即係佢話冇呢啲。我話其實你唔想媽媽擔心你係咪啊？咁跟住佢就開始會變得柔軟咗，佢就真係會話係啊，佢唔想媽媽擔心佢。咁我就去感受佢個身體咯，我嗯就係 feel 其實你話冇嘢啫，呃唔到人噶嘛，喺能量層面。咁我就感覺佢個身體個情況係點？真係相對係冇氣冇力嘅。咁啊，跟住我就再即係都會有痛楚咁啦。咁我即時都再幫佢做埋舒緩啦，因為誒真切感受到嗰一下，你係好想幫到佢消除呢啲嘢，而嗯只有透過去幫佢消除佢身體嘅不適，其實佢呈現出嚟俾媽媽見到佢嘅狀態先會好啲，咁媽媽先會唔咁擔心咯。咁所以我覺得喺呢個過程做動物傳心，唔係淨係單單去同佢問問題，誒、去了解下佢究竟諗啲乜嘢，或者問佢係咪有啲咩心願想做。其實動物好簡單嘅，你問佢有冇咩心願咧，多數都冇噶。佢哋多數都係咪係食碗飯，有你陪伴咯。所以有時我都成日同啲主人講，唔好嘥錢問全心啦。佢最即係動物最想任何時間都係
係想你喺身邊陪佢嘅啫嘛。咁但係跟住呢只狗狗好得意啦，咁我就再同佢講啦，即係可能我同佢做完之後啦，可能佢都 feel 到我真係幫佢啦。咁跟住佢都會話翻俾我聽，其實佢自己嘅諗法咯。佢想佢話佢知道媽媽其實身體都有毛病，因為我開頭唔知道媽媽有咩事啦。咁我就話：咦，你隻狗狗話咧，其實佢平時即係唔開心、垂頭喪氣咧。佢話佢唔係自己有咩事啊，佢話係佢擔心緊你啊。佢知道你身體有問題，你身體有事啊。佢唔係因為佢唔開心唔食嘢唔開心垂頭喪氣，而係因為佢擔心緊你。咁佢擔心你冇好好去照顧你自己啊。咁跟住主人聽完啦，主人都覺得吓，點解自己隻狗咁生性嘅，會講啲嘢咁 touching 嘅一個咁大男人，即係好似一個大男人咁啦。始終佢隻狗狗有啲體型啦，有男人啦，咁個性格頭先都話好倔強啦。咁佢就會覺得，哇，原來佢咁 sweet 噶，佢原來其實個心入邊係擔心緊噶。咁跟住我都同佢講，其實你擔心佢，佢同一時間都係擔心緊你咯。我話其實佢提醒你，佢有呢啲重病，其實佢都係提醒緊你，你要學識好好照顧你自己咯，而唔係淨係單純你單方面去擔心佢，想佢點樣。佢見到你好，見到你照顧自己，見到你平靜，其實佢就已經係最好噶啦。咁所以呢個位係主人睇完，即係主人 feedback 翻俾我話好感動咯。咁啊，主人都話，即係我會講完之後咧，喺一啲現實層面，你主人同狗狗喺一個空間入邊，我會話你要真係親口同你隻狗講呢啲嘢，唔係透過我去講，因為有啲嘢我講，始終個力量唔夠你親身係媽媽同佢講咯。嗯咁即係當你一個愛人，你同你老公講你愛佢，同你透過 WhatsApp 講愛佢兩樣嘢啦。咁動物傳心就有少少都係似咁咯，即係啊，明知噶啦，好多嘢都明知係咁噶啦，但係你親口講完出嚟，一嚟你會釋懷咗，二嚟你講完你會睇到個變化。咁跟住佢話喺職場嘅時候講完，佢話平時又廢啦。佢就話佢隻狗狗平時唔會挨住佢聽佢講嘢，但係佢話佢竟然變得好柔軟咁挨住佢聽佢講呢一番說話咯。佢話平時係唔會嘅，咁我覺得呢個位係都幾令人哋會覺得感動，會見到嗰個變化咯。係啊，你好 touching 我覺得，尤其我識得其實佢，我有畫面。因為我都冇諗過呢個主人會有呢個 feedback 嘅，即係真係冇感覺到啊，即係冇諗到，我真係覺得都係問下病咯，基本嘢啦，但係冇諗過係原來主人真係自己都有身體問題，而原來狗狗係真係 aware 到咯，所以你唔好以為你唔講咧，佢唔知你病嘅，你嗯，唔講佢哋乜都知嘅。係啊，我覺得係啊。佢同我講話爆喊啦，同佢傾完之後，係啊，我冇預冇佢會爆喊。其實講嘅對話都唔係話好感動嘅嘢，嗯但係作為自己嘅主人，佢就會最親身感受到咯。嗯，係啊，好神奇嘅呢個我都覺得，我係係冇諗到人個反應係咁噶。嗯。係啊，呢個都幾開心咯。係，即係起碼等佢知道咩事，就算而家其實都係安寧，其實佢係安寧照護嘅 stage 嚟㗎啦。咁佢都即係咯，揾咗我哋一站式嗰時，我哋會譬如我哋有個團，我哋個群組裏邊有個獸醫助護，咁佢都會即係俾啲意見啊，睇個驗血報告，俾啲意見啊，我哋做啲慈善嘅捐款㗎嘛。咁我都叫佢揾咗阿 Terry 㗎啦。咁即係其實都已經傾好晒，知道都係做即係安寧照護㗎啦。咁我覺得喺安寧照護嘅時候，再加埋佢揾你做埋個全心，等佢更加清楚知道毛孩即係需要啲咩咯。即係我明嘅，我都好同意嘅。你話平時嗰啲，嗰啲吃喝玩樂啊，咁嗰啲問嚟做乜啊咁樣。但係到呢啲 stage 咧，其實我都會覺得即係可以透過動物全心思去聽到毛孩內心嘅説話咧。其實我都覺得對於主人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安慰嚟嘅。
係啊，呢個係真係你問我，我覺得係最值得做嘅嘢咯。咁當然唔係叫你下下佢就嚟死先去嗯，了解佢啦，而係其實即係我自己最想做到嘅嘢就係，即係我唔係想啲人俾錢去問下動物傳心啊，係其實我好想係主人其實平幾好。時多啲留意佢哋啊，係啊，即係好多嘢其實唔使問噶。即係有時我都覺得，唉，咁點做生意啊？咪倒米啊！成日都話呢個證唔使接，嗰個證唔使問，乜乜做。咁但係我覺得有啲嘢真係你唔使問，其實已經答到嘛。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嘢就係我係想帶一樣嘢俾主人，就係你哋平時要多啲去留意佢哋同觀察咯。咁當然有啲嘢你真係唔明，你去俾錢做諮詢係應該嘅。咁但係好多嘢其實自己應該要知咯。所以我自己就嗰時係真係屎忽痕先揾傳心師睇下有冇啲嘢唔知咯。咁我其實咁耐以嚟，好少揾，我好少問嘢嘅，離世多咯，都係之前即係自己未學嘅時候，之前都係離世多咯。離世你會好想睇下有咩再留翻同你講啊。雖然其實好多時講嘅嘢都係啲好行嘅嘢噶啦，咁但係你會係一個心靈安慰咯。咁我覺得呢個位係又有啲唔同咯，真係離世之後要問嘅就係好多時係 for 自己一個好似一個圓滿啊。嗯，係啊，圓滿啊。係啊，我覺得呢個係即係你明知其實佢一定係多謝你噶，一嗯，定係同你講係好想好掛住你啊嗰樣嘢，多數都係噶。啊，突然間講晒離世呢個好搞笑。嗰日其實上一集講嗰隻動物咧，佢仲有講咗一樣嘢好笑。佢話我唔中意你將我啲嘢轉贈俾人用咯。跟住佢主人話死啦！我上個禮拜啱啱俾咗佢件衫人哋啊，佢話想問人翻，好好笑。我話冇咁小氣嘅，係咯，我同佢講下啦。我話其實你喺屋企講咧，佢都會收到嘅。我話你話，哎呀，媽媽想將你最好嘅嘢分享俾其他人，等嗯，佢哋亦更加有愛。我知道你唔係咁小氣嘅，你會接受將你好嘅嘢都分享俾啲無孩嘅。咁我話佢會原諒嘅。其實無孩唔係咁小氣，但係佢原來都會有唔中意呢樣嘢。我覺得嗰下好好笑，我真係覺得笑咗出嚟。跟住佢又真係咁啱話上個禮拜送咗，咁我話咁你其他嘢就唔好送走啦，佢唔中意俾人用啊。咁嗰件送咗，就唯有叫佢體諒下啦。好得意喎。好搞笑，呢樣嘢我都好少，好少，即係好少遇到，係係聽到呢啲嘢咯。嗯，咁佢話佢隻毛孩都係咁可愛嘅，本身個性格真係係啊，好搞笑。好搞笑，我都覺得好搞笑。係，咁我哋不如誒，係啦。如果你有冇你其他想分享啊？因為另外一個 case 我諗住開新一集先再講啊。都係啊，都可以啊，我都諗啊，好似講長咗啦，下一集係啊，再講。係啊，我哋下一集就再講另外一個案主嘅 case 啦。好啦，好啊，好啊，好，拜拜。拜拜。